有大型災難發生，除咗會對親歷現場嘅人帶嚟心痛同不安嘅情緒，消息亦會對社會大眾造成傷害。我哋請嚟香港心理學會臨床心理學家張傳義繼續同我哋傾下。張博士你好啊，其實當有大型災難發生嘅時候咧，唔少人就算唔係親歷其中或者冇認識嘅人啦，佢哋嘅情緒都會覺得唔開心㗎。咁樣係咪正常㗎？呢一個係講緊咧，原來人係基本上咧，我哋有個共情嘅能力。你會見到人哋真係喪失家園，你會見到人哋真係好慘，我哋個心都會揦住痛。呢一啲嘅反應咧係正常嘅。咁甚至乎咧，就係有時我哋會因此好想去繼續追看，去睇下呢件事件嘅發展啦。個心都會變得囉囉攣，好唔自在。我哋會好想揾人傾嘅，有啲時候，甚至乎開始咧，有時會問下自己：喂，咁我身處嗰個環境係咪都會好緊張㗎？係咪都會係有類似嘅狀態啊？我都要睇睇係咪我哋自己身處嘅環境都係危機四伏㗎，都唔出奇嘅。咁呢一啲嘅情緒咧，大概幾耐會消失㗎？會唔會有一啲人咧對佢哋嘅情緒影響係持續㗎？咁為一般嘅市民大眾嚟講咧，只要當我哋慢慢唔再去不停地高強度咁樣去接觸呢啲資訊啦，其實咧我哋嘅情緒係會慢慢消退嘅。但係咧，為某一啲嘅群體嚟講咧，佢嗰個影響可能會比較大嘅。文獻係話緊俾我哋知，譬如本身嗰個人已經有一啲情緒病嘅病史。或者咧，就算佢已經嗰個抑鬱啊、焦慮嘅狀態咧，原本嗰個治療已經係得以控制㗎啦。但係咧，有着呢一啲嘅即係事情嘅發生咧，其實咧係會重新咧會踢起返呢一啲嘅不安嘅感覺。另外一啲嘅群體咧，就包括佢曾經其實經歷過類似嘅一啲傷痛啦，或者類似嘅一啲大型事件嘅，咁亦都有可能咧係令到佢哋一啲已經處理咗嘅傷口咧，係重新咧係會覺得有痛嘅感覺，亦都會容易啲咧係令到嗰個情緒咧係產生一份不安嘅。嗱，上一集我哋就講過創傷後壓力症啦，其實冇置身其中嘅人咧，佢哋會唔會都有呢一個情況嘅咧？喺斷症上邊嚟講咧，創傷後壓力症咧係需要真係當事人佢係親身經歷過嗰件事件，或者咧佢係親身目睹過嗰個事件咧，先至係符合嗰個斷症嘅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標準。咁所以你話如果我淨係喺媒體啊、喺電視啊、喺社交嘅媒體上邊啊，甚至我聽人講過呢啲嘅事件咧，其實咧就唔符合嗰個創傷後壓力症嘅斷症標準。但係唔代表咧呢個人咧係冇情緒上嘅困擾嘅，咁只不過有可能咧嗰個斷症嘅唔同咧就會喺呢度產生啦。嗱，除咗一啲受難者係置身其中啦，其實前線人員佢哋親身去參與救援，咁佢哋嘅情緒係咪都好值得關注咧？因為其實佢哋咧都係親歷其境，親身去參與咗成個嘅過程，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好可能咧參與經歷嘅嗰個烈度咧，甚至係可以好高強嘅。而往往不論係前線參與嘅人員啦，或者咧就係有一啲其實同呢一個災難好有密切關係嘅人，其實咧都會出現咗呢一啲我哋叫做幸存者嘅一啲後悔嘅情緒嘅。例如咧就係佢哋會有啲自責，點解我唔喺嗰度？點解我唔可以再救多幾個人？點解我唔早啲提醒我嘅親友離開嗰個情況？甚至係會質疑點解出事嘅嗰個唔係我自己？當有大型災難發生嘅時候咧，無疑一定會有大篇幅嘅新聞報導啦。其實呢一啲新聞報導嘅內容係咪都好容易牽動到大眾嘅情緒㗎？好多呢一啲新聞嘅報導確實咧係會容易牽動人嘅情緒嘅。咁當然，譬如今次
呢一個嘅事件咧，我哋見到傳媒嘅報導咧，其實係相當照顧人嘅心理健康嘅。我哋好少會見到一啲 close-up shots， 一啲好近景嘅一啲畫面啦。更加亦都會少嘅就係真係一啲好內部嘅一啲好詳細嘅畫面。咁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其實當我哋見到呢啲畫面嘅時候咧，為人嚟講嘅嗰個心靈嘅刺激咧，係可以變得好巨大。因為當嗰件事件變得更巨細無遺咁樣去描繪嘅時候咧，我哋嗰個情緒嘅牽動咧，係會變得更厲害嘅。既然係咁嘅話，咁又應唔應該提呢？我估有兩個面向。第一個面向咧就係你知道有呢件事件發生，但係當你發覺咧，你開始越睇，你係越嚟越不安嘅話咧，其實好可能即係話緊俾你知，係時候差唔多你要停落嚟，唔好再睇啦。第二咧就係我哋要提醒自己，如果我係帶住一份好奇心，甚至係一個獵奇嘅心態咧，我嘗試去更加睇或者去追，甚至係發掘一啲嘅畫面，其實咧我哋要更加小心嘅。因為我哋要學會點樣去保護我哋自己個心靈嘅健康。好多時候有一啲嘅畫面，你望咗之後呢，你係冇得重新當冇睇過，佢係會烙印咗喺我哋嘅記憶入邊嘅。對於唔同嘅事故啊、意外，其實人嘅一啲反應咧都唔同嘅喎，即係有啲事故咧，其實係特別容易引起大眾嘅不安啊，或者恐慌嘅情緒啦。其實心理學上係點解釋㗎？有唔同嘅事件，其實我哋都會有一個唔同嘅情緒反應嘅。好多時候往往咧就係好在乎於嗰個事件本質係唔係一個我哋曾經喺生命裏邊都會見過嘅，甚至咧就係佢呢件事嗰個出現嘅頻率有幾高。越罕見嘅事件咧，其實為我哋嗰個情緒打擊咧，好多時往往係更大。而喺人類嘅演化入邊咧，我哋會見到就係越罕見嘅事件咧，佢令到我哋個情緒反應更大嘅時候咧，其實往往咧係容易啲提醒我哋，喂，你要小心呢件事。但係咧，亦都係因為咁樣，有啲時候就會產生一啲偏差，反而咧我哋就忘記咗，我哋好可能更加需要去留意嘅係一啲常見，但係咧更切身嘅事件啦。今日好多謝你嘅分享，我哋先講到嚟呢一度，再見。